愛這片土地，大家刻骨銘記，就劃起生與死，也是香港。對於呢個地方，我同你同一個同感，同一個諗法，我同你同一種人。雖然你有你忙，我有我忙，佢有佢忙，各有各行業，但係用緊同一本網頁。灣仔海旁、尖東海旁，中間係同一個海港，大街小巷村埋就係我哋呢一個香港。以前有好多工廠，而家有好多銀行，就算點變都係屬於我哋呢一個香港。經過幾多風暴，有啲嘢而屹立不倒。太平山頂、大帽山頂依舊一樣大霧，新機場唔再新，但喺呢度多咗一個島，舊車站唔再用，但係鐘樓仍然喺度。新作風、新人事、新公司、新董事，邊個話事我唔懂事，基本上係白紙黑字。經過幾多谷底，香港仔仍然係香港仔；見過幾多風浪，香港人仍然係香港人。熱愛這片土地。